rehearsal 嘅時候咧，細路都唔肯唱嘅，但係佢一見到有人有掌聲一上台咧，佢就上咗身咁樣。觀眾反應梗係好啦，推到另一個高潮啦。但係呢一個即係出嚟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佢呢個歲數，我想同佢紀念一下。咁啊，好難得我有一個咁嘅音樂會，咁所以呢個就絕對唔係因為想佢入娛樂圈而俾佢做，而係我想自己留為一個紀念。只能一出場咁，因為我同佢都係好多套戲嘅 CP，咁所以我要揾呢個好姊妹幫手啦。